Google Drive 先嘅諗住，跟住咧叫 approve， 但係咧好似唔使啦，都做得幾 OK。咁我叫咧直接 upload 上 YouTube 咧，俾條 link 我就算啦。咁啊，大概喺呢個 email 度收到嘅。咁啊，大致上就係咁。咁啊，後續係點咧？冇人知啦，零啊，由零開始，俾大家咧知道咧後續是否有機會咁啊？睇一睇先啊，同埋咧update 一下咧呢個 cowork， 咁啊叫佢咧哇好悶喎，咁啊即係呢個我有經營自己個人 IP 冇理到啦已經，咁我睇下佢咧每日咧幫我做咗啲乜嘢，咁啊大概咧就好少人睇咁啊，一個瀏覽哇搞錯唔掂喎，70幾個瀏覽，5個瀏覽出樣冇好啲，都係差啲，咁啊所以咧麻麻地啊，我再研究下跟進下，即係。我都鬧佢嘅，喂呢度鬧嘅，喂好 Q 好 X 悶喎，慢搞好啲啦，幫我係咁啊，上網幫我揾啲好嘢幫我出啦嘛，咁睇下效果點啦，咁啊大致上就係咁啦，哇10分鐘差唔多啦，咁我哋而家咧，咁啊差唔多啦，兩件事啦，一個禮拜做到個我覺得幾靚仔嘅流水線啊，咁當然啦未係完美啦，咁啊完美就係。即係其實好容易完美，即係俾多啲錢咪完美咯。用 Seed Dance OK 噶，但係咧整到都回唔翻咁啊，同埋睇下個水溫先。有啲人話即刻抌本落去做，有啲人話咁始終咧，我哋一個 channel 咧唔會咁着數俾你嘅，即係 YouTube 一開就俾你咁個個發達啦。咁所以咧，佢都要睇你有冇誠意㗎咁樣。我覺得佢唔會一開始就俾你嘅話，你一開始俾個咁貴嘅成本，一條片可能40-50蚊咁啊，可能抌落去咁啊，嘥晒喎。可能後續咧見你有啲流量先再加碼都未遲。分享。呢度 share 分享啊，同埋咧就交流呢度咯。